好，歡迎又嚟到我嘅 channel 咧。之後我哋今日咧有一個課題就會係左手右手、左腳右腳同埋呢個嘅口嘅一個寫法啦。之後首先我哋要請呢個就係呢個啦。出場就係呢隻手啦，左手。之後我要寫我嘅英文名就係 J， 之後咧我個英文名係 JAY 咁樣串嘅。好，咁我而家試下淨係寫個 J 字得唔得先？呢個係左手寫嘅方法啦。之後第二個右手，即係呢隻手啦。另一隻啦，就係靚好多。之後到左腳啦。之後同埋就係咁啦。之後最正確嘅寫法就係咁。之後最唔正確就係咁。到另一隻腳啦。到另一隻腳，嘟嘟。之後咧，我就係要咁樣啦。之後就可以寫。之後呢度。之後就係咁嘅。之後到個口啦。之後就係口啦。再講多次。之後我有啲特別嘅筆。嘟嘟嘟。之後我而家揾個嘴咬住呢條毛巾。之後再寫。就係咁啦，好搞笑嘅。嘟嘟嘟，你應該睇唔到嘅。係咁啦，好，咁我哋呢個就結束啦。好啦，咁睇下先。左手、右手、右腳、左腳同埋口。好啦，歡迎返嚟我個 channel 啊！好多謝你啊！之後咧，我哋今日就到此為止啦。好，咁記得 like 返我嘅 channel 同埋俾個 subscribe 我啊！Please 啊，真係要。好啦，拜拜。